係啊，好多時咧，我哋發現呢啲病人咧係行咗好多冤枉路，咁咧先至知道咧嚟到檢查先知道，原來我個痛症膝頭痛啊，或者係腰痛啊、隻腳痛咧，原來同自己隻腳咧個偏差有關嘅。咁所以咧，我哋今次利用個會展咧，就睇一睇同一啲大眾咧去 check 一 check 究竟隻腳咧有啲咩問題。咁而家譬如有啲人咧就話我就想訂做鞋展嘅咁樣，但係其實鞋展咧都有好多種類嘅。咁如果譬如話佢冇乜痛症嘅，咁想舒服同埋隻腳有鴛鴦啊，咁行得路多攰啊，咁咧，咁我哋咧就會利用一個 AI 機咧去掃描嗰隻腳咧同個地下之間個虛位，咁然之後咧就去用 3D 打印咧，就令到咧佢隻腳咧係特別貼服啦，同個鞋墊，咁令到咧佢行起嚟咧就更加舒適，同埋咧就啲壓力分散得比較好啲。咁所以咧就如果係要知道點樣去選擇，究竟現成嘅鞋墊啊，或者訂做嘅鞋墊咧，係邊樣嘢係啱咧？其實最理想咧就係去 check 一 check 隻腳，自己個腳型係點樣樣，然之後先至知道嘅。咁但係當如果真係有痛症啦，譬如咧拇趾外翻啊，前掌痛啊，或者上落樓梯膝頭哥痛啊咁咧，咁我哋就需要一啲有治療方案嘅鞋墊啦。咁所以咧，我哋喺呢個情形咧，就需要個觸科矯形師啦，幫你去檢查下隻腳，做個生物力學評估啦。同埋如果真係有需要啦，咁我哋就需要佢瞓喺度去掃描嗰隻腳，然之後咧就落一啲處方，係有治療作用嘅，去訂做佢個處方矯形鞋墊咧，咁先至係可以幫到佢處理咯。咁同埋仲係要繼續跟進6至8個禮拜或者6個月咧，去睇下一個症狀有冇好啲嘅。咁所以呢個處方咧，你都見到咧係有好多唔同種類，而我哋針對個腳型啦嘅結構啦，同埋個症狀咧，先至去設計佢嘅。咁同埋今次嘅主題咧就除咗鞋墊之外，其實譬如 O 型腳咁啦，咁所以有陣時佢係需要一啲護膝，或者需要啲補充劑，去令到嗰個關節係可以係恢復翻啲骨膠原各方面嘅嘢咧，係去配套，或者係個功能鞋，係令到佢行嘅時候將啲力分散。咁所以去照顧嗰個隻腳嘅健康，而佢引致佢上邊樓上個腰骨或者係成個人嘅骨骼咧個平衡或者係比較理想去運作嘅時候咧，咁喺呢方面就大家可以認知多啲咯。咁所以呢個就係我哋希望喺個展會咧係可以令到多啲人去認識自己隻腳啦。好啦，各位朋友，如果咧你覺得隻腳膝頭想嚟檢查下咧，都歡迎大家嚟到香港灣仔會展舊翼啦，5樓嘅，我哋喺 H1112，咁嚟到呢度我哋幫你檢查下，可以嚟體驗下。